Hello，大家好，我係文總，今日嚟同大家分享一下用2分鐘左右嘅時間就可以獲得一個憤怒嘅惡役之心同一個憤怒嘅召喚器啦。咁呢一個方法咧喺2-3日之前已經有朋友分享咗出嚟噶啦。咁但係咧我見好似仲有一大部分人係未知道嘅，所以我就再同大家講下啦。呢個方法嘅原理咧係同冰川嗰個任務嘅原理咧其實係一樣嘅。首先咧就要大家咧做到呢一個第3章嘅任務啦，做晒呢個任務之後喺世界3嗰度接到呢一個冰冷的真相嘅任務之後咧，嚟到呢一個位置，咁大家咧就醒目啲啦。嚟到呢個位置之後就入去打完隻 boss 之後咧，就唔好再同個 NPC 講嘢，就跳翻出嚟個地牢嗰度，再重置個副本。我而家就試俾大家睇下。嗱，好似呢個圖咧就好簡單嘅啫，成幅圖咧跑圖咧就唔使1分鐘，打怪咧又唔使1分鐘，過劇情又唔使1分鐘，加埋咧2分鐘多啲咁啊搞掂噶啦。咁咧，我仲建議大家咧喺世界3開咗呢個任務之後咧，嚟到呢個世界4呢度打啦。怪物嘅強度係一樣嘅，但係咧佢最後尾嘅時候跌落嗰個惡役之心個強度咧，我發現係強少少嘅。嗱，你哋見到呢啲怪係55級嘅啫嘛。咁有陣時可能行啲位唔好，俾人 kick 啦。不過呢啲好閒嘅啫。好，跟住就直接跑到嚟呢度。幅圖都係咁嘅，每一次任務都係咁跑嘅啫，好簡單嘅啫。下面就開始2倍速度播放啦。咁打到最後尾嘅時候呢，打完隻 boss， 記住千祈唔好同 NPC 講嘢。撳 E 離開地牢，再撳 ESC 離開遊戲，再次進入遊戲。咁即刻咧就會去到地牢門口嗰度噶啦，行都唔使行嘅，再入翻個地牢咧就重置咗呢一個副本噶啦，跟住不斷循環就得噶啦。今期影片就嚟到呢度，如果唔識重置嘅話就可以睇到最後嘅。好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